大家好，歡迎嚟到攝影 ABC 啊！係啊，喂咁啊，講翻少少 recap 先啦。咁啊，之前咁我哋都有其他嘅 workshop 班咁樣啦。咁啊，上次我就無端端咧就攞咗一盞射燈出嚟啦。係電筒我形容。其實係咯，可以高級電筒、高級電筒啦，即係可以，即係相對嚟講 CRI 比較高嘅，因為我睇完出嚟啲相啲膚色都唔錯嘅，一盞 spotlight。係。咁啊喺一個公眾地方啊就影咗阿 model 啦咁樣，咁啲同學就好中意喎。咁跟住之後咧，到我哋攆相嗰段時間咧，就甚至乎就係已經啲同學就話：喂，整個後續啊，有冇得做一啲燈光效果相關嘅課程喎？係啊，同學仔，因為其實好快就掌握到咧，我哋之前所講嘅燈光人像班，其實唔係單純閃光燈或者現場燈光、街燈咁簡單，其實涵括去得幾闊嘅，唔同燈光嘅種類啦、性質啦、質地啦，任何嘅形狀，其實都係我哋會好想可以分享到嘅一樣嘢咯。而更加緊要嘅其實係同學仔令我諗翻起，其實我自己過去都有好多自己嘅習作啦，算係會有一啲諗法想試，而呢啲嘢其實純粹未必係工作上用嘅，純粹自己諗到樣嘢，咦咁樣嘅燈、咁樣嘅色，或者咁樣嘅地方咁樣去試下咁樣嘅。咁其實就關隨於創意啦。嗱，因為即係課堂上就一定係有一啲同學就成日都講話，喂有啲實際工作經驗，有啲咩問題要解決。咁呢啲我哋就都會講，但係我哋就遲少少先講。咁但係啦，即係尤其是大家即係當你攝影唔係你嘅工作嘅時候咧，其實就反而你自己先係老闆啊嘛。咁啊，梗係發揮自己嘅創意，影一啲自己想要嘅作品出嚟㗎。呢啲亦都係好多，就算係以前嘅商業攝影師都會做一啲自己嘅 personal work 嘅，咁嗰啲先至係可以自己話事去做一啲自己嘅創作。咁啊，既然咁多同學都想睇一啲咁樣嘅作品啦，喂，咁就夾下立你啦。係，咁我專登拎翻一啲舊作出嚟啦，因為其實我成日都話嘅，未必稱得上乜嘢創意嘅相，但係我覺得練手，我成日都話練手感呢一個動作係無論你影咗幾多年，你都應該要 keep 住做呢件事咯。冇錯。咁啊，首先其中呢一個朋友仔咯，嗰陣時識咗係冇耐嘅呢個，咦阿娜姐喎，交咗相喎，係啦，娜姐呢一張其實我覺得個特別之處咧係在於佢係一個係擺滿咗垃圾嘅後巷嚟嘅呢個，好熟面口啊！係啊，熟面口的後巷，係啊，係啦。咁呢個其實係兩支燈，係啊。咁太過技術層面嘅我唔講啦，我盡量快啲去俾大家一齊分享下點解我會揀呢幾張相上嚟嘅。咦？呢個我反而想講用咩鏡咯，雖然好似唔關燈事。呢支鏡係 Ultralab 嚟嘅，因為係啊，呢支係51.1嚟嘅。嗱，因為其實都要講一講翻點解，即係其實尤其是講到話燈光創作班，同一時間其實鏡頭都係即係唔可以唔提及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落燈，除咗係我哋想見到嗰個被攝者，無論係人同物都好咧，咁有啲唔同嘅光暗或者甚至乎顏色嘅展現啦。但係點解頭先阿立咁快就要話唔可以唔提鏡頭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有時我哋落一啲燈係會想令到同個鏡頭之間產生一啲特別嘅效果，例如圓光、例如散射、例如 flare 呢一啲，咁先至會令到嗰個相，我哋成日話會電影感或者係啲氣氛嘅感覺啦。其實就係靠啲圓光做出嚟啫嘛。咁所以好多情況之下，就算我哋見到即係唔敢講話拍電影啦，我睇電影啦，其實有好多電影界嘅攝影師都係會儲一啲好特殊嘅鏡頭，即係唔係下下都話要幾貴幾出名。就算即係有時同阿 Colin 都講啦，蔡司鏡頭都好咧，都有分有圓光版同冇圓光版。所以其實頭先我哋搞呢一個燈光人像甚至乎效果班啦，其實鏡頭都係一個元素嚟嘅，係息息相關嘅。甚至乎我用呢一張相為例，當我想玩圓光，要用一支相對老舊啲設計嘅鏡頭嘅時候，有鏡尾嘅鏡頭啦，有鏡尾嘅鏡頭。調翻轉頭，其實我落燈嘅位啦，我落燈嘅方式啦，用啲乜嘢掃光嘅工具啦，其實樣樣嘢都息息相關，而得到呢一個效果。因為有好多同學仔，即係見到我成日都會即係落到去呢啲場合，我同阿立就會指導啲同學去點樣影啊、構圖啊。Joey 就做咗燈光㗎啦，周圍跑嚟跑去點樣落燈㗎啦。跟住咧，
一定有啲同學仔話：哇，影完啲相好靚啊，啲光 flare 都好勁。但係另外有一班咧，尤其是器材好勁嗰班咧，就會話：阿 Joey，我甩手係 hood 㗎咯喎，點解冇 flare 嘅？跟住我望一望，都冇咁。AG Master 2嚟㗎，你裏邊冇內反射㗎啦。而家你納米技術令到裏邊嘅內反射奇低，所以冇原光。跟住我立話：係啊，所以呢個時候你咪要揾翻一啲比較年代老啲嘅菲林機鏡頭咯，咁樣。所以其實就係要靠咁樣嘅方式去營造一啲特別嘅效果。而呢一個趨向咧，係好多即係廣告攝影嘅工作咧係唔需要嘅。因為其實佢哋要啲嘢清晰啊嘛，要有啲效果嘅話，甚至乎係後期執翻落去咯咁樣。咁但係對於一啲其實而家都開始越嚟越多嘅攝影師係想保留翻啲鏡眉，有翻一啲咁樣嘅效果，咁就直接就用翻一支舊嘅老嘅鏡頭嚟做一啲咁嘅燈光效果。係嗰種窩啲瑕疵啲嘅感覺，因為其實始終同商業最大嘅分別就係你喺一個創作入邊，個結果能夠令到人哋有更大感受，呢個先係最緊要嘅。係啊，冇錯。咁所以喺創作嘅時候，我覺得係玩嘅會係另一樣嘢，未必係一啲好貴嘅鏡頭嘅 spec 去俾到你。咁啊，講完燈光嘅角度咧，就要講下顏色㗎咯喎。係啊，其實咧，除咗正常嘅閃光燈啦、LED 啦、藍藍黃黃之外咧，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創作嘅時候可以大膽啲、進取啲。以呢一張相為例，其實落咗兩隻色嘅，即係一邊你會見到紅色highlight，一邊藍色，其實都係專登刻意去做嘅。問題喺呢一個拍攝過程裏邊嚟講，你係落 gel 啊，定係利用 LED 本身嘅 RGB 顏色重疊出嚟嘅咧？呢張相係用 LED， 用嗰啲 RGB LED， 直接一邊開紅一邊開藍，而喺正前方就會直接補翻一個面光嘅燈，係啦。所以其實而家方便好多㗎啦，易搞好多，嗱，我都要提醒翻少少嘅，就係來於嗰個光源嗰個質素啦，係咪？因為我哋成日話有時啲皮膚落咗特別嘅 filter， 有時會唔會係啲皮膚嘅膚色啊，或者裏邊嘅顏色，就算你要效果都好，嗱都聽到頭先阿立所提啦，佢個正面嘅面光都要俾翻一個白光佢㗎嘛，即係俾翻一個比較色彩頻譜高嘅，而令到佢嘅面嘅血色出現翻嚟，同一時間 effect light 即係特別光效果燈喺兩邊就營造張相嘅氣氛，即係呢一啲就係有好多時候燈光師要去考量嘅位置，就係話，喂，如果我一嚟成塊面紅晒、藍晒，咁但係個女仔未必中意，係咪？即係純粹效果可能我哋男士角度，或者可能純粹係想玩一個佢係 cosplayer， 佢想玩一個好獨特嘅燈光效果，可能可以接受。但係譬如話，有時我哋呢啲叫做創作啦，即係除咗攝影師係老闆，個 model 都係老闆嚟㗎嘛，即係大家共同創作，大家都想大家張相可以大家互相流傳啊咁樣。咁作為攝影師就好需要保留到個女仔都開心先得㗎。同埋我諗最緊要嗰樣嘢，學習嘅過程或者創作嘅過程都係，就係你有能力地可以做到呢件事係首要嘅。然之後你再試下，我唔要個面光，或者我唔要某一個顏色嘅 key light，係你嘅選擇。咁其實我亦都有試完全唔補面光嘅相嘅。咁不過都係嗰句啦，係啦。喺學習嘅過程，我好建議你唔好冇能力做到嗰樣嘢，你一定要係有能力做到每一樣嘢，然之後你去決定要定唔要咯。咁測試係試極限㗎嘛，一定要識，然之後寧願識而唔用，係兩件事。係啦，冇錯。同埋即係好似踩油咁樣咯，即係客戶接受得到嘅程度，你一定要識啦。到自己創作，你可以試一啲客戶接受唔到嘅袋喺袋，到可能個客戶對個攝影師都有信心啦，咁我先可以玩嘢㗎嘛。咁先至將呢啲，喂，我以前影過啲咁樣嘅相喎，你 buy 唔 buy 先？你 buy 就行呢個方向，咁你先有張㗎嘛。咁啊，呢張真係純效果燈㗎咯。係啦，純紅色嚟嘅呢張。係啦。咁啊，亦都有唔同嘅會補，呢個係補 LED 嚟嘅都係。LED 啦，咁後面有個紅色 highlight 扮一啲霓虹燈啦。咁呢個咧，嗱呢個有少少特別，就係我有補一個 feel 咗一個正常嘅面光，但係你見到佢嘅手臂啊嗰啲係一啲洋紅色、桃紅色，呢啲唔係我落嘅。
因為你留意下後面嘅欄杆都有，都有，其實係嗰個現場佢上面一啲霓虹招牌揩咗落嚟，咁呢啲其實都係好需要個經驗去我去決定究竟我點樣 balance 去比較我面光要補幾多，可以保留到後面幾多，呢一啲嘅思考全部都係一個設計過程。同埋好多時候我諗有好多同學咧都會單純考慮就話攝影師淨係要照顧攝影師準備嘅嘢，但係其實有好多時候咧，即係尤其是阿立會同啲 model 溝通得比較多咧。其實我哋會做少少前期嘅鋪排，就係話，喂，我會俾咗一啲相嘅效果俾個 model 睇先。咁其實咧個意識就係話 model 佢要鋪排你要着咩衫啦，你要化咩妝啦，先至配合到呢一個燈光效果。即係例如本身嗰個女仔本身係小清新嘅，咁但係如果你落啲咁 special 嘅燈嘅話，其實可能佢個妝咧本身唔係話佢化妝技巧差，而係佢可能本身係化一個小清新嘅妝，本身啲面部嘅化妝嗰個妝容嘅顏色係好清淡嘅，咁落呢啲燈咧就真係恐怖效果燈啦。因為塊面冇咗一個好 sharp 嘅眼線啦，冇咗一個好鮮色嘅唇膏啦，又或者塊面啊啲 shadows 落得唔夠嘅話咧，其實嗰件事會變咗可能青白面咧，咁就完全同我哋想做呢啲燈光效果就唔匹配啦。呢啲其實都係各方面嘅配合嚟嘅。咁當然前期一早同 model 溝通咗，然之後溝通完之後出嚟個結果係理想就最容易搞啦。咁其實我都係嗰句啦，其實我都係一個執生型攝影師嚟。其實好多時係，咦你諗嘅係 A，出到嚟嘅係 B，其實作為一個攝影師係有呢個應變能力，一定可以解決呢個問題。我哋快咗去睇埋後面嗰啲相咯。可以啦。呢個都係，呢個調翻轉咧冇溝到特別嘅顏色，反而我專去夾咧係夾後面嗰支街燈，令到件事出嚟冇咁核突啦。跟住呢個，哇呢個好大膽嘅其實，呢個係我夾另一位攝影師朋友一齊去諗出嚟，就係想玩一個淋完雨雨景濕晒嘅感覺。咁但係好笑啊！本身我哋約呢件事嘅時候咧係連續落咗10日8日雨，跟住就係出嚟影嗰日係冇雨，係啦。永遠都係咁。然之後我哋即刻走去買一個摺咧，走去噴濕咗個 model，係啦。咁同埋有時一定有啲人會提話啲相好似 sharpness 唔夠啊，又或者喂啲相好似有啲 motion blur 啊咁嘅效果咧，唔緊要㗎，即係呢啲都係創作嘅一部分嚟嘅。同埋有時啲嘢你要做咧，你要做得更加明顯咧，啲人就會覺得你係有心做呢個效果，咁就 OK 啦。同埋最緊要唔係樣樣嘢都要練到好實嘅，唔係練到好實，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創作感覺嘅過程咯。咁所以就嗱燈光效果嘅相就分享到去呢度啦。咁都真係要應一應同學嘅需求㗎啦。咁我哋個名定好未啊？燈光效果人像班。我諗咗好多嘅，但係我唔想再因為個名棘住而拖落去啦。咁其實都會有一個我形容為叫混合光源啦。因為其實我講到尾我都唔會話放棄唔教閃光燈呢件事。我覺得多同學仔係想學閃光燈，但係亦都唔見得淨係需要我哋成個課程淨係教閃光燈，我又覺得冇理由咁狹窄。所以閃光燈會分享啦，LED 會分享，甚至乎現場嘅一啲環境燈點樣去夾落你嗰張相度，呢啲全部我都想分享。咁有興趣報呢一個人像燈光效果班嘅話咧，就可以喺下邊度留言同埋即係 contact 我哋嘅 admin 啦咁樣。咁嚟緊我哋就會出我哋嘅 schedule 㗎啦，咁就希望可以喺呢一個咁特別嘅效果之下見到你啦。好，今集講住咁多先。好，拜拜。拜拜。